有冇試過，當初好驚，但回頭睇原來自己做得啱？北上退休最重要嘅唔係勇氣，而係判斷。半年時間，足夠睇清一個決定值唔值得。Hello 大家，我係雷叔。樂活人生係由雷叔的退休生活出品。呢個系列講嘅唔只係退休，仲傾下人生後半場嘅健康、智慧同覺醒。今日想傾嘅話題係半年後先知我做對咗乜？有冇發覺人做決定嗰陣，永遠最驚嘅唔係困難，而係萬一揀錯點算嗰種擔心。尤其北上退休、搬城市、轉生活圈、變節奏，表面睇好似好瀟灑，其實心入面好多問號。半年過去，我可以好負責任講，有3個決定，我真係做得啱，唔係因為我叻，而係因為當初留咗後路。第一個關鍵決定，揀城市唔止睇平，仲要睇節奏。當時好多人同我講，邊度樓平，邊度消費低，我都有心動。但最後我問自己一句，我係去生活定去慳錢？城市節奏啱唔啱自己，比價錢重要。行路會唔會舒服？醫療配套方唔方便？有冇自然空間？呢啲全部係生活質素。有一次早上喺公園散步，見到幾個長者圍住打太極，冇人急，冇人趕。嗰一刻我知道呢度節奏啱我。退休唔係比拼成本控制，而係比拼心情穩定。平得嚟心煩，其實代價仲高。第二個關鍵決定，保留返港彈性。講句老實話，我冇 cut 清晒香港銀行、醫療記錄、人際關係，我都保留連結。唔係三心兩意，而係風險管理。退休唔係孤注一擲。有朋友笑我，都搬咗啦，仲留咁多後路做乜？我話選擇權先係安全感嘅來源。半年之內，我返過幾次香港處理事務，因為流程熟，系統未斷，我心入面踏實。真正嘅自由唔係離開，而係隨時返得到。第三個關鍵決定，主動建立生活節奏。退休最大危機唔係冇錢，而係冇節奏。頭1-2個月好似放長假，幾爽。但如果冇規律，時間會變得鬆散，人會變得浮。我幫自己設立基本框架，固定運動日，固定拍片日，固定閱讀時間。唔係要忙，而係要有結構。結構帶嚟存在感。有一日我突然明白，退休其實係一間冇老闆嘅公司，你自己就係 CEO。唔定 KPI，日子就會滑走。根據 Harvard Adult Development Study 指出， The quality of our relationships predicts our long-term happiness more than wealth or fame。簡單講，人際關係質素比金錢同明星更影響長遠幸福。呢句說話我搬嚟大灣區之後感受更深，因為節奏慢咗，我開始有時間同人真心傾偈。生活唔再只係效率，而係溫度。講個小故事，有個阿伯同我差唔多年紀，北上之後成日話悶。佢日日睇手機，睇香港樓價，睇香港新聞。佢搬咗城市，但冇搬走焦慮。後來我問佢一句：你有冇為自己安排一樣固定嘅事？佢話冇。我叫佢試下報名社區合唱團。3個月後再見到佢，整個人唔同晒。佢話原來唔係地方問題，係我冇投入。嗰一刻我更加確定，節奏唔會自己出現，要自己設計。半年時間唔算長，但足夠睇清一件事。成功唔係因為衝動，而係因為保留彈性。安心唔係因為便宜，而係因為合適。如果你問我呢半年值唔值得，我會話值。但前提係你願意為自己負責。到咗呢個年紀，我慢慢明白，人生後半場唔係贏，而係穩。
唔係刺激，而係安心。你做嘅每一個決定，最後都會變成你嘅生活樣子。退休唔係一刀切嘅轉變，而係一連串策略選擇。揀城市睇節奏，保留返港彈性，建立生活結構。呢三件事令我半年後可以坦然講一句：暫時我揀得啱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覺得有用，唔該俾個 like、subscribe，撳埋個鐘仔，分享俾朋友，一齊活得自在，做自己，開心啲，睇開啲，樂活人生。我係雷叔，下次見，拜拜。